太多蚊嘅 caviar 有啲咩感想啊？見你咁按長，摩嘅見你咁 caviar 黑龍江，全世界最 luxury 嘅產地之一。我試下先。黑龍江即係大陸。大陸。哦，粒粒分明喎。粒粒分明。因為我好多呢係咩？我用條泰國米啊？我用條脷已經可以數到有幾多粒㗎，呢種程你條度。脷勁啫。同埋每一粒都好飽滿啦。像少少海鮮嘅海水嘅鹹味。你同 caviar 嘅原創人都一樣，都可以 exploit 到好多人嘅。同埋呢個，你可唔可以相信呢個係任食啊？其實佢話任食，但係佢冇話到唔收錢喎。或者你可以放喺手嗰度咁。都係要收錢嘅喎。加埋嘅。點算啊？